好啦，各位，呢一集咧已經係拍咗2次，呢個係第2次，因為之前嗰集咧唔知做乜咧，傻更更咧，又係唔得嘅，啲器材咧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而家咧試試啦，希望即係冇咁瀨氣啦嚇，因為咧呢一集係錄㗎嚇，頭先錄嗰集都唔得，啲聲真係好唔好意思，嚇。真係器材問題，真係唔知點解決希望遲啲咧真係有啲好啲嘅器材咧，可以幫手啦。Anyway，好，而家咧就係要同大家講一個話題，就係史大大史奇快快，史大大史奇快，史奇快到啊！點解咧？因為最近瘋傳咧6月就會召開呢個四中全會，哇，犀利啦！而呢個四中全會咧，隨時會將呢個喺6月15號生日嘅習大大咧，佢嘅生日就變咗忌日，生日就變死忌，問你怕未？真係啊！所以特別同大家講啦，咁好希望大家咧可以一路睇片，唔係，不如又特別要同大家講翻點解要錄影咧？因為我就比較中意直播嘅，好老實可以睇到大家啲反應諸如此類啦。咁但係咧，因為最近咧外母大人駕到嘛，太后駕到，咁我咧就而家要做小青子、小宗子，就恭迎太后，願太后咧萬歲萬歲萬萬歲啊！你話幾好咧，幾開心，10幾年冇見啊，真係上次都冇10幾年係上次喺LA 見佢嘅，咁都成8年啦8年冇見，咁都因為中間咧有疫情咧已經係卡住咧，2019年咧就反送中運動啦，2022年初咧就已經疫情啦，咁期間小弟外父大人都已經因為中咗招，中咗 Covid，咁過埋身添，真係陰公，真係恍如隔世啦原本諗住咧20192020咧就去一轉，再去一轉美國嘅，咁但係都去唔到啦。咁而家咧好彩外母大人駕到，因為我老婆咧講過啦佢有飛行恐懼症，而家咧年紀再大啲咧就都坐10幾鐘頭飛機咧就唔係好掂佢永遠咧坐飛機嘅時候會捉住我手，啲手指咬住我啲手臂肉，咁咧係會有血痕嘅，唔係講笑真係好搞嘢。咁所以就係咁啦，就係話聲俾大家聽。OK， 嚟咯吓，總之好希望大家咧可以一路睇片一路撳 Super Chat 或者 Super Thanks 啦，咁就可以幫到小弟噶啦。咁另外咧亦都好希望大家咧可以 Google Search 辦義遊報 at Patreon， 辦義遊報 at Patreon。去嗰度做訂戶或者係做訂翻啦吓。好啦，嚟啦各位，各位，事緣咧最近就瘋傳遲未召開，原本就最遲應該係舊年10月就召開嘅。中共20屆四中全會咧就會話喺6月召開。如果真係咁嘅話咧，呢個20屆四中全會咧就會變成屠龍大會。屠龍刀與天劍斬不斷相思難終即係嗰種屠龍大會。唔好意思，佢邊係龍啫？習近平係蛇嚟噶嘛？今年係本命年72歲，佢係蛇嚟嘅，佢係一條蛇去扮龍，係咪？葉公好龍，佢係習公好龍喺度扮龍，佢其實唔係啊，呢個係屠蛇湯蛇大會。咁啱啲，或者以佢樣咧入面係隔4隻豬，你可以叫湯豬大會都得，但係一定唔可以叫屠龍大會。總之點講都好咧，恐怕如果真係喺下個月6月咧就召開四中全會嘅話咧，習總嘅生日咧就會變死忌，習總嘅生日咧就會變佢嘅忌日。你話歡喜唔歡喜，死忌唔死忌？係啊，真係咁樣。好啦，嗱，點解咁講咧？各位，事關自呢個1978年改革開放以嚟呢個40幾年嚟就嚟50年啦。四中全會咧，多數都係喺10月召開嘅，就算唔係都係9月尾嗰啲咁嘅召開嘅，多數係10月，而且咧多數都係傾黨嘅建設同埋改革嘅咁唯一嘅例外咧，即係話，既唔係喺10月召開，亦都唔係傾黨嘅建設同改革嘅一個四中全會咧，
都係喺6月召開。你話幾巧？真係咧宿命啊！真係飛機撞紙鷂，有咁啱得咁巧啊！就係咩咧？就係13屆四中全會，13屆四中全會，日期係1989年6月23至24日，即係2日。咁啊，點解係6月23到24咧？自然就係因應咧6·4屠城而嚟㗎啦嚇。咁個議程咧係得2個啫，其實都係1個嚟嚇。第一個咧就係撤銷趙紫陽黨內一切職務，第二個咧就係所謂選舉江澤民同志做總書記，就係咁啦。咁即係一個議題啦，即係撤換總書記，揾翻欽點另外一個新欽點另一個總書記，作人做總書記咁解嘅啫嚇。就係呢度啦。哇！6月原來真係好大鑊㗎喎！哎呀，唔單止會飛霜喎，會死人㗎喎，真係咁喎，原來係咁嘅。嗱，而最近咧就瘋傳，而家就瘋傳啦，唔單止四中全會會召開，四中全會就係愛嚟換人嘅，換邊個人咧就換習近平。問你怕未？就係話咧，一係咧就由團派嘅新一代大哥大胡春華去取代習近平。或者係丁江派嘅代表丁薛祥、丁公公去取代習近平，就係咁啦。或者有啲人話個盤路係丁胡配添，或者丁胡體制添，即係丁薛祥做總書記，胡春華做總理，就係咁啦。咁好難講但係兩個都有可能嘅即係話咧點解咧點解咧？因為胡春華咧就團派大哥大啊嘛。咁而團派咧最近就瘋傳咧，自從胡錦濤咧喺中共20大個閉幕禮度俾習近平得隻手指叫兩個大漢的走胡錦濤之後咧，胡錦濤唔係大家想象中咁渣流灘咁冇料到嘅，佢其實私底下咧就做好多功夫點解可以做咁多功夫咧？原因好簡單，就係習近平呢10幾年嚟其實咧係得罪咗黨內大部分嘅人。因為咧，你殺人全家啊嘛，你阻人發達啊嘛，咁佢嘅情況就越嚟越似咧，就係真係明朝末代皇帝崇禎啦。即係咩意思咧？崇禎死係寫喺咩？唔係寫李自成手喎，係寫喺文武百官躺平佢連李自成咧攻入北京城話想開一次早禱會morning prayer 冇人去call 晒call 爆機都冇人去唔好 call 爆機打爆佢啲電話都係冇人聽冇人去結果個曹化淳仲開城門添咁另外一個太監就陪佢上去梅山嗰度咧，係佢喺嗰條歪脖子樹嗰度吊頸咯，就係咁啦，吊高死自己咯，就係咁啦。咁而家習大大個史大大真係史，佢情況就類似咁。咁你話啦，胡錦濤其實好容易做功夫，更何況佢都話晒做過總書記亦都睇到黨內咧係好多人妥佢啊嘛。你唔可以得罪個文官體制嘅。你睇明朝就知啦。你又有廷長有成即係當眾除咗嗰個嗰啲尚書侍郎一條褲咧，當眾打佢囉柚，打到佢爛打到佢賴屎，打到佢飆血，有時打死，有時係打癱。呢個就算冇事都係極大嘅侮辱即係你要大男人老狗除晒條褲，真係咁樣係當庭去打庭長嘅意思係當庭咧係打佢喎。咁你人嚟噶嘛，搞下搞下，一係就不作為咯。你咁樣我點可以即係等於崇禎明明想遷都，問文武百官冇人肯附和佢，亦都冇人肯做醜人。你講點解要我講啫？係嘛？有啲咧就話李自成咧根本就開咗盤路你俾我做封疆大吏，好似當年後尾之後嘅吳三桂咁做平南王咁就得啦咁其實咧崇禎朱由檢咧佢都想，但係又唔好意思自己提出嘛。於是乎咧又想文武百官打晒眼色都冇人睬佢。咁又係嘅，你殺人如麻袁崇煥嗰陣俾你咁樣凌遲處死啲傻嘅，刻薄寡恩，5時花6時變做5時花6時變個川普
咁點搞啊？咁所以哇，都係唔好制咯，即係嗰種咧，個個都唔喐，個個都唔同呢啲，就係咁啦。佢係衰喺自己手，而家習近平都係咁啫嘛。咁咧，即係團派咧，共青團嘅好處咧就係佢哋唔係咩太子黨啊，亦都唔係紅二代，佢哋係捱出嚟。捱出嚟咧就可能咧血統咧唔夠靚仔啊，冇阿習近平嗰啲咁靚仔，未必上到最高位。但係高層、中層、基層都有佢嘅人。佢要玩嘢咧不作為又好，或者組織一啲嘢咧即刻逆反又好咧，都好容易。丁薛祥啊，自然就係貼住江派嘅新一代大佬個姿態啦。而江派冇江澤民就冇習近平，所以習近平咧對付江派都係咧要好小心，而且江派掌握住幾多嘢咧，你都唔知。咁所以咧又係難搞，係嘛？咁但係係咪真係可以丁薛祥或者胡春華可以取代習近平咧？個可能性大唔大咧？嗱，表面上係唔大嘅。啲外國媒體仲話習近平而家繼毛澤東之後最大權㗎啦，有啲又牢牢掌握個權力，唔係咯，因為種種跡象顯示唔係咯，種種跡象顯示習近平嘅處境係極之不妙咯，大佬，第一就大家都知㗎啦，就係解放軍佢嘅外將好多都中箭下馬，仲係嗰啲親家，你話張又俠又好咩都好咧，係逼阿習近平揮淚斬馬跡，係逼習近平，喂，你要反貪腐啊，我捉到啊，我幫你捉到啊，嗱，呢個反貪腐咪叫何衛東啦，何衛東就係即係中共中央軍委第二副主席㗎嘛，第一副主席係張又俠，主席當然係習近平啦，第一副主席張又俠話，喂，我同你搞掂嘅，喂，原來呢度有咁嘅喎，習近平明明係想即係提拔呢個張又俠取代，唔係提拔呢個何衛東去取代張又俠，將來成隊兵佢管住噶嘛，一路安插落去噶嘛，點知而家就俾阿張又俠反咬佢一啖，但係你又唔可以唔做嘢喎，甚至又要做得兇狠啲喎，係啦，我反貪腐，而即係唔會姑息嘅任何人，尤其我自己嘅人咧，我會罪加一等添，佢真係即係錯，即係咧辜負咗我嘅信任啊！或者利用咗我嘅信任啊，仲離譜啊！嚟，斬完我起碼吉佢兩刀先，跟住攞出去斬啦，就係要咁啊嘛！你估係慘？你諗下，中共中央軍委6個委員有3個都係習近平外將，呢3個都落咗馬，苗華、李尚福，而家呢個何衛東，一個比一個金啊！李尚福衰咗先啦，國防部長，跟住苗華已經排到好前嘅軍委，咁跟住仲前啲嘅就係何衛東，一個比一個金，但係一個比一個咧係更加係習近平嘅外將，咁你已經知道佢軍權係大喎，冇咗軍權係好容易出事，詳情大家可以睇翻我前日嗰集就會知噶啦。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彭麗媛神隱咗形，搞咩咧？佢對東盟三國之後咧，東盟三國冇陪同啊。其實呢啲咁重要嘅場合，彭麗媛尤其去東南亞啲國家，佢好啱噶，母儀天下咁樣係咪？冇去啊。跟住呢一次去習近平去莫斯科去睇大閱兵同阿普京嘻嘻嘻，佢彭麗媛都冇去。最近神隱咗啊，咁有傳咧就瘋傳咧，佢係要俾習近平啲親家咧留喺京城嗰度要做人質。呢驚你習近平要搞咩龍撩，總之我就係夾住你。但係呢個可能性我唔可以話冇，但係小弟就認為更加大嘅可能係咩咧？就係咧習近平嗰啲親家，無論係江派夾埋團派，加埋解放軍幾個勢力啲親家咧係進一步剪除習近平嘅羽翼，呢個係剪翼行動，唔係剪刺你可以叫剪刺嘅剪翼行動，就係剪除習近平嘅羽翼。而習近平最相信嘅羽翼，當然就係佢老婆彭麗媛啦，同佢一齊瞓噶嘛。叫生咗個女習明澤噶，係咪？即係咁噶嘛。即係等於當年毛澤東冇人可以用嘅時候，梗係用佢老婆江青啦。雖然係好耐都冇搞佢啦，江青好耐都冇同江青瞓啦。江青都話啦，我只係毛主席身邊一隻狗啊嘛。毛主席叫我咬邊個，我就咬邊個；叫我吠邊個，我就吠邊個。
咁彭麗媛都係啫嘛，係咪？咁即係所以咧，阿習近平一路都想塑造阿彭麗媛做即係江青2.0啊嘛。嗱呢個咁嘅預算而家打唔響啦，唔單止打唔響啊，呢個部署咧可以話咧係已經可以宣布失敗嚇，你連呢樣嘢嚇你都做唔到喎。彭麗媛真係好似江青㗎，都喺文藝界度咧係又唱歌又啲又路。當然彭麗媛個名氣咧係大過當年江青啦，江青係啲奀星嚟嘅啫嘛，喺上海做啲即係半紅不黑嘅姐仔咁樣啊，跟住走去延安，最初係想溝周恩來咁啊溝唔到，因為個鄧穎超啊睬你都傻啊，跟住去溝毛澤東，毛澤東啊喂，即係你好醜只要就手㗎嘛，有乜所謂啫？你嚟咪擒你咯，就係咁啦，就係咁啦。咁而家唔得咯，咁你死啦！呢個其實好致命，大家要記住，佢用唔到彭麗媛嗱。之前瘋傳彭麗媛要入呢個中央政治局添啊嘛，唔係話常委就唔係嘅，入政治局噶嘛，即係等於當年江青咁。你諗下啦，全個部署都係咁嘅，而家唔得，咁你死啦，唔得就可以死得啦，係咪？宣佈失敗呢一個係致命嘅，其實可以話致命嘅。第二。亦都幾致命嘅，都可以話另外一個致命就係阿習總嘅頭號外將，亦都可以叫做大太監啦，頭號大太監蔡奇，蔡公公咧，亦都神隱。最佳嘅佐證就係佢最近冇主持，應該係由佢主持嘅學習習近平經濟民選第一卷專題研習班嘅開班大典，冇份喎。咁而家最妙嘅咧就係。呢個開班大典咧，就由江派嘅出使代表丁公公丁薛祥咧係取代阿蔡奇去做喎。咁亦都可以進一步確認咧，蔡奇已經被下架啦。講開又講啦，近年人民日報啊、央視啊、解放軍我不在話下啦已經好少成日話言必稱習近平，好少成日話咩習近平新時代咩思想。越少咁講咧，其實已經代表住咧係。習近平嘅勢力係越弱，佢嘅獨裁之路咧係越有逆流嘅咁你講開呢一點咧，就講到第4點，就係呢個中宣部部長李書磊亦都係習派㗎啦，亦都係被邊緣化。佢嘅相關工作咧，竟然係由中組部長、中央組織部部長，即係吏部尚書啦咁就石泰峰咧去取代嘅。咁石泰峰雖然咧好似當年嘅汪洋咁咧即係。幾家茶樓都食嘅叫做鄧江團啊嘛。嗰陣時汪洋就鄧派、江派、團派都係啱有偈傾嘅，叫鄧江團。咁呢個石泰峰有啲似啦，但係佢咧基本上咧係被歸入咧團派嘅，起碼唔係歸入習派啦即係好老實。咁佢亦都係咧李克強喺北大嘅法律系嘅師弟嚟。咁而佢喺北大同期嘅同學咧就係胡春華。咁呢啲都係職業學生啦，亦都係已經做咗黨員噶啦。咁自然咧其實應該過從甚密噶啦，應該稱兄道弟噶啦同胡春華。所以咧亦都係代表住咧阿習近平或者習近平安排嘅勢力咧係進一步被削弱。咁你已經睇到咧，咦又真係唔掂喎，係咪？咁更加大嘅意味係咩咧？得人驚就係習近平唔單止掌控唔到槍桿子，呢個已經好致命啦。有咩依喐就瀨嘢俾人揾槍指住個頭。更加而家話管制唔到或者管唔住咧槍桿子唔係筆桿子槍桿子唔到你攞啦揸住支槍都冇啦，去打仗都冇啦。跟住咧支筆桿子嗰條筆桿子都唔係你咁慘啦。即係當年毛澤東咧都掌握住筆桿子咧，即係可以發動文革咧，即係揾阿苗文賢寫咩平新編歷史劇《海瑞罷官》喺上海度發動咧新一輪嘅輿論攻勢呢啲咁嘅嘢啊嘛。咁如果習近平冇咗呢啲筆桿子，佢就大鑊。佢想使橫手撩興啲僆仔，好似當年阿毛澤東創造紅衛兵出嚟去搞事咧，去反轉頭咧，去衝擊個黨中央咧，即係俾阿劉少奇、鄧小平控制住嘅黨中央咧，唔得啦，此路不通啦。咁你話死唔死啊？唉，真係嗱，咁講下又講，佢連黨權都唔掂而家嗱，你有另外一個佐證啦，就係話之前嘅中央組織部部長
呢個李干傑咧係習派嚟嘅，家咧就已經俾呢位石泰峰取代，就係咁簡單啦，即係已經俾視為團派嘅取代啦，即係佢冇咗軍權，冇咗黨權，冇埋宣傳權，咁你話死啦，係嘛？即係又唔可以揾支槍指住人，又唔可以玩輿論先行，而家喺黨裏邊咧想卡位又卡唔到，不特止仲冇埋啲位，咁你話死唔死啊？即係所以咧，種種跡象顯示咧，習近平本身已經係大權旁落，呢個都好肯定噶啦。所以咯，結論好簡單啦。如果嗱，即係咁講，6月15號咧，頭先講過啦，係習近平72歲生日，本命年啊，蛇扮龍啊嚇。咁如果4中全會真係喺呢段期間召開，甚至乎真係專登玩嘢喺6月15號召開嘅話咧，咁就可以話，真係可以話，習近平生辰之日就係佢玩完之時，真係生日就變忌日。你話死唔死？係咪？咁啊，從呢個角度嚟睇咧，今年係習近平嘅本命年啊嘛嚇。從呢個角度嚟睇，習近平嘅本命年咧，恐怕都可以叫做攞命年、奪命年、亡命年或者冇命年。哇！真係好很可憐不過唔抵可憐因為係自己攞嚟嘅。總之係罪過罪大惡極。好啦，今集講到呢度先啦。希望咧一陣去 check 嗰個嘢冇乜問題啦嚇。唉，真係外母大人唔係太后駕到，一定冇事嘅太后吉祥。哎呀，好啦，咁今集講到呢度先啦。總之好多謝大家嘅支持，有你哋嘅支持，小弟一定會竭盡所能，諗盡辦法，扭盡六壬去繼續堅持嘅。好多謝大家，多謝晒，拜拜。